大家好 ,ST 档今次就介绍 Tomica 2019年2月新车 ,Tomica 89号唯一一架我想要的车，因为林宝坚尼那个就没什么兴趣，始终之前一些名车都嘥了不少钱，所以不搞了。那今次都开了个胶袋先，因为反光太强了。那都挺难搣的。好，咁啊，呢只反光物唔系太过时尚嘅贴纸啦，跟住车头呢啲嘢好普遍噶啦，即系已经重用咗好多次啦。只系后面间碌系特别啦，我相信个拖卡都唔系新嘅咧，只系新颜色啦。当然，我谂呢个新嘅摆位咧，唔再系 number 啦，唔知点解，应该正常旧阵系六面都有个 number 噶嘛，系今次整翻五面。咁啊，车尾开啦，求其啦，咁有广告嘅，今次好感动啊，有广告啊，睇下啲咩广告咁特别，唉，林宝坚尼啦，冇兴趣啦，算啦，放弃。跟住嚟紧三月有个咁嘅，唔好清楚，其实你买嚟做咩咯？啲车系咁兜个咁嘅细圈，系咯，旧阵个高速公路仲好玩过呢、這个，不过今次佢包括电动巴士，唔知做乜嘢咧。又是要你按实个掣啲车先会过啦。跟住有个唔知咩日本嘅节目嘅主持人架电单车，整咗做 Tomica， 再包埋佢个头盔。跟住 ，oh no， 迟唔迟啲啊真系。系啦，一嘢嚟六个 Min 人啦，六架 Min 人车。咁呢个就之前已经有噶啦，呢个壳。咁呢？已经重用了四，这个壳已经用了四次，这只就好像今次新了嘛，没什么印象啦，系啦，总言之系重用啦，系。咁啊，开个新嘅 Minion 系列啦，系。咁啊，大家中意 Minion 嘅，准备出血啦。我睇下架车先啊，哇，简唔简单咗啲啊？今次佢系咯，今次连个 Isuzu 个名字都冇埋，咩料？系咯，好怪添，冇咗 Isuzu 个名字。啊！我揾翻经典嘅先，摆晒上嚟而家。去边啊？睇先。例如整啲短啲咯。最经典啦，薯条车又系短嘅。系啦，旧阵几精致。而家黑色都冇埋啦，做乜嘢咁懒啊？系错版定系咩啊？我晏啲 check 翻个网先。系咯，个盒系黑色嘅。佢盒有黑色嘅，系印漏咗定咩啊？睇下个名字就真系冇嘅，但系啲黑色，哇！今次真系简陋咗好多，咩事？悭皮，车尾灯泡都冇噶啦。咁间屋就唉，算啦，都系贴纸嚟嘅啫。系咯，今次架真系好悭皮嘅咩料？你失望点 ，Tomica？ 唉，搞咩啊你？喺间屋啊，贴纸啲嘢真系预咗噶啦，但系真系估唔到车头呢啲黑色嘅呢啲散热。嗰啲位置都冇埋，即系大佬，你已经整咗咁多钱嘅，你今次会冇咗嘅真系。唉，咁啊，睇下先间屋佢拆得啊嘛，咁实嘅。有两个窿嘅，都唔知道第二个窿想做咩啦。咁有螺丝添，就系马实呢个绿色屋顶。咁仲有功能就系拖卡拆得啦，好正常。咁呢个应该我相信佢之前嘅三号啊。三号嗰个红猫车或者黑红车就应该都用过噶啦呢个壳，所以呢个帽应该都唔系啲咩新嘢，咁都几简单咋，翻去板仔，再摄嚿胶上去搞掂，唉，好儿戏，算啦，预咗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间屋啦，真系，唉，啲比例好似都有啲问题咁，点解？你算啦，冇嘢。两间屋好细间，整个 Play Kids 咧就系高过间屋嘅。Play Kids 都变巨人啦，而家或者 Play Kids 衰在边啊？我喺嗰度，我攞个 Play Kids 嚟做对比先，真系。睇先，嚟个 T 卡啦，最经典嘅鼠喺边嚟？嗱啊，哇啦！真系就系呢间屋仔对 Play Kids 嚟讲，系完全一个娃娃屋嚟噶啦，好唔好？系啦吓，高度啊，系，咁 LEGO 人仔唔好，更加唔好讲。系啦，咁啊，咦，做乜嘢？
竟然有咽痛啊，估你唔到。系啦，咁大致上真系咁嘅啫。咁啊，笠翻上去，装翻上去，上同你车学就薯条车，真系货柜车咁啦。咁啊，都全部拍晒上面，好难搞。全部啊，啲运木车嘅又有，诶、欸，又断咗嘅。跟住有啲咩啊？哦，冇啦，系呢几架啫。我仲有块板车，系啊，板车137。咁啊，大致上就系咁啦。今次呢架真系有啲失望啊！呢度嘅印刷咁样悭法真系悭到屈达都搞架车，系啊，39蚊就嚟40蚊真系，系咧唔多抵啊！如果你用嗰个价钱嚟买，系咧越嚟越退步啦，救命！新不如旧嗰只嚟嘅真系，同埋今次点解佢个转嗰个怪怪地咁嘅？我想推的时候啲碌系咪真的 work 噶？系 work， 但系佢块板好似系咯怪怪地咁样斜咗上去，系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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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拖住咗怪怪地。嗯，系咯，可能啲设计上有咁嘅缺陷咧，系咯怪怪地。咁好啦，诶，今次架车介绍到呢度啦，唔知道大家觉得架嘢点啊？真系我觉得麻麻，唔系太好。咁我哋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